Hello，歡迎嚟到3月份嘅占卜啊！喺做占卜之前呢，我就有一件事要同大家宣佈嘅，就係今個月後有抽獎活動嘅。咁點解今個月會做抽獎活動呢？咁除咗係因為我生日之外啦，我仲得到咗 Bubble Hippo 嘅贊助，佢哋提供6個60蚊港紙嘅 cash credit，咁就可以喺佢哋佢哋個網站嗰度買嘢啦。咁佢哋最主要賣嘅就係日韓歐美嘅護膚品、化妝品同埋一啲BB 俾 BB 同埋媽咪嘅產品嘅。咁而且佢哋個價錢都係都算平㗎。咁最主要嘅就係呢60蚊嘅 cash credit 係完全冇限制，唔會話要你買滿幾多錢先用得嘅。只可能你哋上去呢個網站睇啱嘢，咁跟住就用呢個 code，咁就可以用咗呢60蚊㗎啦。咁除咗呢樣嘢之外，佢哋仲俾晒我全部嘅觀眾啦，就係一個你買滿300蚊港紙嘅產品就可以有一個85折嘅優惠嘅。咁另外最重要嘅就係你哋唔需要個人喺香港都得嘅，即係唔係一定香港人先用到呢一個先可以參加呢個抽獎㗎。咁因為Bubble Hippo 係佢哋係寄去全世界㗎，咁所以無論你喺咩國家，你都可以參加呢一個抽獎活動啦。咁除咗有呢個Bubble Hippo 嘅獎品之外啦，另外一樣嘢就係我會送出4個小占卜嘅。咁咩係小占卜呢？所以我呢度要講得好清楚，如果唔係到時就會可能你哋就問好多問題㗎啦。咁小占卜就係我會用呢一副我新買嘅牌啦，就幫大家做翻一個3隻牌嘅占卜。咁3隻牌通常都係睇過去、現在、將來嘅。咁就係一個比較簡單啲啦，你唔會睇得太深入嘅，但係都可以得到一個少少嘅啟示同埋一個少少嘅方向嘅。咁另外咧，我都會送出一個嘅收費占卜。咁呢個收費占卜就係我平時幫你哋做嘅 private reading 啦，就係可能問你啲問題啊，去到根據翻你嘅問題就會抽翻牌，做翻一個適合我覺得啱嘅牌陣出嚟，再幫你深入咁去睇啦。咁嗰個呢一個 private reading 嘅話咧，就係深入好多，即係大概你想知道嘅嘢都可以幫你睇到晒嘅。咁抽獎參加嘅辦法咧都好簡單，只要你哋去翻 Dana Tarot 我呢個網啦，去翻 Contact Me 嗰度留翻你哋嘅 email 或者係 WhatsApp，咁跟住就答翻我2個問題就 OK 㗎啦。咁嗰2個問題係乜嘢咧？第一，你係喺咩途徑度去到認識我？咁好簡單，可以係Facebook 啦、YouTube 或者 Instagram 嘅，咁就要詳細少少，唔係淨係俾呢個名我，而係我要知道係 Facebook 人哋 like 所以你見到啊，YouTube 你係睇人哋其他嘅 video 係咩 video 所以見到我啊，又或者係Instagram 嘅你見到人哋嘅 hashtag 啊，我嘅 hashtag 啊，或者係你見到人哋 like 我個 post 所以你見到我哋係點樣咧？我都想知道嘅。咁第2條問題咧，就係因為我都做咗呢一個網站，做咗幫人哋占呢個每月占卜都做咗一段時間㗎啦。我想聽下大家嘅意見，就係我想你哋答我，你哋最中意我呢一個點樣占卜嘅？你哋最中意嘅係咩點啦？同埋你哋最唔中意，你哋覺得有需要啲咩係改善嘅地方嘅？咁只要你哋最好就3月15號之前就提交晒呢啲資料俾我，咁我就會喺3月17或者18號啦，咁我就會做一個少少嘅 Facebook Live 或者係 YouTube Live 度抽獎，咁到時就會通知翻得獎嘅朋友，咁你哋就可以去到再安排要占卜嘅就可以安排時間啦。如果去買嘢嘅話，要得到呢個cash credit 嘅話，我就會俾翻一個coupon code 嚟嘅。咁我哋而家就開始做占卜啦。Finally， 咁雙子座喺3月份咧，我就見到你哋比較都係有少少兩面嘅。我見到有2個你啊，點解咁講咧？有時候咧，你哋係幾有自信，同埋都幾有能力咁樣可以自己做好多唔同嘅嘢啦。但係同一時間，你哋有時係今個月嚟講係有啲
憂鬱嘅，同埋可能會飲得多啲酒都未定嘅。咁我建議你哋可能有啲時間去到唔好成日都出去咁樣啦，可能有啲時間俾自己獨處下，俾自己可能喺度享受下，同埋唔可以反思，總之係俾啲時間係淨係得自己嘅，唔好做任何嘢，去到休息下，清下你哋個頭腦都 OK 嘅。咁最緊要嘅就係中間呢隻牌啊！我見到你哋今個月係可能會俾人哋督你哋背脊都未定，或者係可能喺後邊扇你一鑊都未定嘅。咁點解要留意翻？就係因為呢個人咧，可能係你哋本身都幾，你哋覺得佢係同你哋都幾 close 嘅人嚟㗎。咁你哋係毫無預計之下就俾人哋去到少少背叛嘅感覺咯。咁亦都要留意翻嘅就係，咁有機會呢個人咁樣背叛你係有可能你之前有啲嘢忽略咗佢啊，或者係有啲嘢做得唔好，所以就導致到今日嘅呢個後果嘅。咁你就要小心諗下，自己之前有冇做啲咩唔係太好，跟住導致到俾人哋去到傷害你啦。咁我亦都見到就係有啲嘅雙子座啦，我都講你哋係做得嘢㗎嘛。咁今個月咧就係可能工作上面有啲成績啦，但係又要嚟等咯，唔好太心急。成日都心急嘅話，就可能會壞咗個大事都未定嘅。咁到最後，咁到最尾呢一行啦，咁我就見到咧就係你哋今個月可能好多工作上身，咁但係可能同時遇到一個好大嘅競爭都未定啊！咁點解咁講咧？就係你見唔見到呢個新嘅多士爐啊、blender 啊，同埋啲燙豆咧，就係你哋新嘅對手啦。咁可能你係得人手，但係人出咗呢啲新嘅好威嘅電子科技產品，令到你哋覺得可能有啲競爭啊。咁你哋可能今個月嚟講咧，要用多啲時間啦，去到睇下、了解下你哋新接觸嘅嘢係啲咩嚟啊！因為呢隻牌都係要提醒你哋，如果遇到啲咩嘢都最好問多啲，自己知道多啲，即係唔好俾佢哋嘅外表呃到。因為有啲嘢嘅外表係好靚，但係其實佢入邊係發晒毛，你都唔知啊嘛。所以呢隻牌係叫你要睇清楚啲、問清楚啲嘅。咁你見到佢哋呢個啫喱入邊啦，其實咧入邊可能佢放咗豬哨啊，或者係其他啲發咗毛啊唔食得嘅嘢，但係因為佢嘅啫喱啊有好多嘢掩樣咁，所以你就留意唔到啦。咁我都見到可能因為你太過掛住自己即係太過掛住呢啲咁嘅競爭上面啦，可能你哋都就算身邊有其他人俾啲新嘅 offer 你哋都未必去接受嘅。咁新嘅 offer 可能係新嘅工作機會啊，或者係總之係一啲新嘅一啲唔係人哋眼中係唔錯嘅條件嚟嘅，但係你都唔要，可能你有少少覺得太過受寵若驚，所以你推咗都未定嘅。咁我都係要提你啦，就算人哋有啲咩好嘅條件俾你都好，凡事都要問清楚，睇下佢入邊會唔會係啲其實入邊暗啞底係有啲唔係咁好嘅嘢去遮住咗。咁整體占卜就去到呢度啦。咁我而家幫你哋做翻個感情占卜啦。咁雙子座感情方面，我見到你哋係會有新人出現嘅。咁佢有機會係一個火象星座嘅人，即係人馬座、白羊座或者係獅子座嘅人啦，又或者係一個土象星座，即係可以係金牛、處女或者係摩羯座嘅人嘅。咁同埋呢件事，我見到都係發生得幾突然，同埋幾快幾迅速嘅，即係可能你哋識冇耐就已經有啲嘢，或者係甚至發生關係。
通常抽到呢隻牌都係意思係你同一個新嘅人咧有一個發生咗一個關係咁樣解嘅。對要留意翻嘅就係、對於會唔會長遠發展呢，我就未必睇到會長遠發展啦。點解咁講呢？就係、因為我覺得你哋可能比較都係注意留意翻自己嘅工作上面啊。就算可能你見到有人叫你出去玩呢，你都寧願自己喺房度扮聽唔到咁樣咯。咁另外最後要注意嘅就係我見到有啲嘅雙子座啦，佢可能俾人蝦。點解咁講呢？可能你身邊係有一個水象星座嘅人，即係一個雙魚啦、巨蟹或者係天蠍座嘅人，但係你見到佢好似喺沙灘嗰度食緊嘢啊、飲酒啊、set 到個頭靚晒，其實佢心係諗住嚟玩嘅啫，冇諗過要點樣認真嘅咁樣，但係你就唔識走咯。你點樣唔識走就係、你就咁凍咗喺度啊！你可能身邊好多人都同你講話唔好啦，冇希望㗎啦，你走啦，但係你都唔聽，都繼續俾人哋傷害咯。你見到佢咧就咁，其實佢冇諗過走，佢就咁擺隻手出嚟俾人咬㗎咋。所以要留意翻啦。咁雙子座嘅感情占卜就去到呢度啦。咁如果你哋想要翻一個針對你哋個人嘅同埋詳細啲、深入啲嘅占卜嘅話咧，咁就可以去翻我個網站嗰度留翻言俾我，又或者去我 Instagram 嗰度 send message 俾我啦。咁另外4月份占卜嘅次序嗰個投票咧，咁我就會遲少少就會喺我 Instagram 嗰度公佈啦。咁你哋就開翻投票。咁但係記住唔好中票啊嚇！可能有金牛座嘅人睇緊呢個占卜嘅，咁我睇你哋，我知你哋中緊票㗎嚇，冇可能喺個零兩個鐘嗰度可以多成100幾200票㗎。咁好啦，如無意外，我哋咧就4月頭嘅時候再見啦。